今日咧，我哋就帶咗琪琪嘅老闆嚟做訪問，咁咧就係阿張堅庭導演。你好，張導演你好啊，我係 Fans 陳佩斯啊，第18期藝員訓練班啊，你好，多多指教。訓練班第8線演員啊，喂，不如你哋問啦，有啲咩嚇？係啊，即係你唔方便喂，而家我阿導演我咧就首先我要糾正下我啲懶音先。導演咧，我想問下咧，即係知道啦，即係你之前都幫阿唐英年先生咧就去即係喺背後即係教佢講下嘢咁啦。咁突然之間咧呢排好多負面新聞喎，跟住就唔見你幫佢，係咪縮沙先嚟即刻？唔係縮沙嗱，我咧係一個專業嘅即係叫做企業培訓導師。咁你揾我嘅時候咧，就幫佢，尤其是咧上一次佢個造勢大會啊嘛，咁幫佢講講佢嗰個表達嘅能力啊，一啲我哋講譬如話點樣用故事啊，去將佢嘅理念講出嚟啊，或者嗰啲 body language 有啲乜嘢可以改善啊咁。咁變咗我哋就去同琪琪一齊，即係去幫佢咯。咁啊，即係嗰個係一個特定嘅一個時間，為佢一啲特定嘅節目做出一個培訓。咁我唔係佢嗰啲公關嘅團隊嚟嘅，咁即係鋪鋪清黐黐雞。哦，咁但係你教佢講故事，但係佢最重要嘅故事冇講到。佢啲因為佢諗咗自己嘅故事出嚟。佢唔係諗㗎。你知唔知㗎嗰啲故事其實背後？唔知㗎喎。我知冇嘢講啦。我唔會講係。有啲故事咧係好感人，咁有啲故事咧就係你想忘記嘅。咁就係我唔知佢嘅故事喺佢身上究竟同群眾嘅 expectation 即係個睇法係點？其實你中唔中意做呢啲嘢㗎？做邊啲啊？即係做狗仔隊啲政治人物啊，或者係候選人嗰啲。我都中意嘅。點解中意咧？咁因為香港唔係淨係香港700萬咁簡單。香港做所有嘅嘢咧，都係中國大陸咧將來咧無論個政治進步嘅一個鏡嚟嘅。咁變咗我哋參與咗呢樣嘢嘅時候咧，即係等於咧間接地咧，可以影響緊中國嘅嗰個政治嘅氣候。咁我覺得呢樣嘢令到我即係好開心。所以有時有錢收又好，冇錢收又好，都咁樂意做嚇。係啊，成日都冇錢收啊。好貴㗎嘛，好似係咪？但係今次應該有啦啩？今次有啦啩？但其實咧，我都想問，因為之前咧，你係幫梁振英，係咪叫幫咧？嗰個都唔算嗬。即係你講咁喺政治上面咧，我係嗱有幾個態度㗎。第一，我覺得咧，開頭啲人話喂，點解你又支持梁振英啊？即係我喺報紙裏邊咧，尤其是信報裏邊有一篇好大嘅訪問咧，我係支持佢嘅。咁支持佢有幾個原因。第一，我最終係支持一人一票選舉，香港人應該有咁嘅條件，一人一票嚇。但係咧喺而家咁嘅氣氛裏邊咧，當時就係大家都覺得唐英年係做緊㗎啦，即係黃袍加身咁，已經即係儲軍咗好耐。咁我對咗呢樣嘢咧就好反感。咁亦都見到好多人走出嚟講，用埋命盤啦，又用埋嗰條命格啦，又用埋點講啊？話佢有咩經驗啦，即係乜嘢迷信都用埋。even 有人用上帝已經安排佢啦咁。咁當然即係阿容生佢話佢冇講過呢句説話。咁我就覺得好唔妥，即係唔單止冇得揀啊，仲要俾人質。咁於是我就呢個就喺一個理性上面咧，我覺得咧係應該梁振英佢出嚟選嘅時候，我哋覺得應該就算係得2個人揀，或者係3個人揀，你都要俾佢揀，而且咧係要逼到嗰個覺得自己可以係儲軍嘅人咧，一定要面對呢個咁嘅競爭咧，使出佢渾身解數。咁所以我支持梁振英。咁亦都因為咁咧，就呢個係我個理念啦嚇。咁但係我就當時冇認識佢嘅。咁收尾因為要幫咗做一個節目啦，做一個訪問，幫 road show 咁，我做一個主持，咁同佢傾偈嗰陣時，我就睇咗佢好多嘅政綱嘅嘢，咁都覺得佢咪相對嚟講啦嚇，即係佢，因為我覺得香港政治需要一個有特別諗法嘅人。咁我記得我寫咗篇文章啦，嗰篇文章就係富二代同埋古惑仔咁。咁當我要揀嘅時候，咁你揀邊個咧？咁我覺得我應該揀個古惑仔。古惑仔有方法啊嘛。咁知你香港啲古惑仔咧，全部都係食腦㗎。其實咧，古惑仔唔係咁暴力㗎，暴力嗰啲咧係傻仔嚟㗎。咁其實嗱，而家即係特首啦，3位候選人啦，你自己最中意邊個？我講中意啊。其實你兩邊冇幫，即係任何一個都冇幫，即係完咗㗎啦。即係講嗰個 job 已經。理論上即係我哋有
逐次計啊嘛。我又唔係簽 contract，咁佢揾我嘅我咪做咯。咁當然我哋有個基本上都有個原則嘅，譬如你係候選人 A， 你係候選人 B。咁如果你叫我幫你做工作嘅時候咧，我就要推佢噶啦，即係我就唔想兩個人我都幫。咁所以咧，阿梁振英咧就係我喺理念上邊支持佢做特首，但係咧工作上邊咧，即係譬如我幫咗唐英年咧，如果梁振英叫我幫佢做指導一下佢嗰個，譬如身體語言啊咁我就會推噶啦。咁所以呢個就即係我哋其實咧佢冇明文規定，即係等於特首話齋呢個規矩你自己 set 嘅啫。我兩個幫都得啊，你唔吹啊，我中意啊咁。但係到 so far 就冇咯嚇。道德嘅問題我覺得。係咪咧？操守又係自己為呢個行業。你幫唐英年琪琪去幫梁振英咪得咯？我有冇咁犀利啊？得唔得？我得，佢揾到佢得咯。你教我幫何俊仁啦。中意何俊仁咩？我都想有個問題咧，即係其實即係而家我哋即係個社會即係咁亂啦，有好多咁嘅政治，即係大家對政治亦都敏感咗件好事嘅。咁其實我睇翻你好多咧過去嘅即係專欄又好啊，即係有機會咧，你其實就會有時你會鬧啲政府官員或者鬧一啲唔啱嘅嘢。咁你亦都時候有好多時候你會讚一啲啱嘅做法嘅。其實咧有時會覺得哇，你企邊㗎？你究竟企政府呢邊定企人民呢邊㗎？咁你點樣？我就咁嘅，即係有啲問題你覺得啱嘅，你自己嘅諗法啱，你咪去贊成佢咯。咁唔啱嘅，你咪批評佢咯。咁但係好多時咧，即係就算有時群眾咧，有時佢都係有盲點㗎嘛。even 我自己都有盲點。咁如果我覺得呢個盲點嘅時候，我咪提出一啲嘅討論咯，提出一啲角度咯。因為鬧人係好容易㗎，鬧人，所以有時網上面嗰啲嘢一鬧咧，用晒啲即係五顏六色嘅字啊，佢又唔係好理性咁，我覺得，所以咧我唔同嗰啲人討論㗎，就有時輕輕地咁先至質佢幾句咁。咁我覺得一個公民社會咧，就必定每個人都有發聲嘅渠道。咁而家啱好我哋撞着呢個咁嘅網絡年代咧、微博年代咧，咁啊個個人都應該有發聲咯。即係你覺得唔妥嘅，你咪要發聲咯。咁發聲係呢一個社會嘅特色嚟嘅，因為公民社會特色嚟嘅。其實香港嘅政治人物咧，so far就好似冇邊個係比較，我哋覺得成功。其實佢哋爭啲咩咧？你覺得？政治人物咧就睇個政治制度啦。個政治制度即係叫做扭曲咧，政治人物都會扭曲㗎。咁好似嗱講真，如果今次選舉係通過政黨選舉啊，好似英國、美國，民建聯佢大家要爭個提名人，民主黨要爭提名人，或者係專業團體爭提名人。喺爭提名人嘅過程裏邊咧，就已經佢哋嘅問題已經係暴露咗㗎啦。通常都會暴露咗㗎啦。咁可能係互相就放料嚇。咁喺呢個過程裏邊，即係已經係使到咁上下咧，就已經乾乾淨淨。咁然後到你有啲咩，即係已經掩唔住㗎啦，即係已經係過濾咗，咁先嚟到一個可能最重要嘅兩個人嘅一個，譬如話特首嘅競選。咁而家冇喎，即係話咩都冇嘅，一擺兩個人，其中一個咧仲係人哋話阿梁振英自己夾硬嚟嘅，即係俾你玩下啫，哇！你真係玩出火喎，越玩越真喎咁。咁呢個就係一個我哋叫 distort 咗嘅，一個扭曲咗嘅，係即係阿爺擺咗喺度，諗住慢慢養你10年8載等你做咁。咁但係而家個問題就係呢個方法同個群眾嘅睇法唔同啊嘛。而家你同我個人都有個平台啊嘛。呢撞正呢個年代咧，個人都有發言權嘅時候咧，咁民情咧就好容易躁動或者叫轟動。咁你就唔係咁容易即係去處理呢啲問題啦。另外一樣嘢咧，就我成日都覺得咧，抹黑譬如話梁振英話人哋抹黑佢，或者唐英年話人哋抹黑佢。其實抹黑呢個字咧，佢本身好中性嘅。咁咧抹黑，如果我覺得，譬如我係唐英年，人哋抹黑我，但對群眾嚟講咧，佢唔係抹黑喎，對群眾嚟講就抹白喎，係嘛？佢知道個事實啊嘛。咁所以我哋對一啲嘅即係嗰啲 terms 嗰個解釋咧，係喺個邏輯上邊唔啱嘅。如果係事實，點會係抹黑啫？係假先抹黑啫嘛，係嘛？咁如果呢個係事實，有人爆料嘅，咪由得佢爆咯。我群眾係好想睇爆料嘅嘢嚇。仲我想問咧，你頭先所講，即係而家呢個年代咧，就係即係資訊發達啊，即係互聯網，大家都有平台嘅。咁其實係咪真係而家又係喺你認為係咪而家又係最差嘅年代，亦都係最好嘅年代咧？
其實咧就好嘅年代比差嘅年代啦，即係我唔覺得係差嘅年代，係好嘅年代，係其實我哋而家享受緊嘅一個呢個我哋叫公民社會啦，香港享受緊呢樣嘢咧，你唔好以為理所當然啦。喺全世界60億人裏邊咧，係得大概10億人咧，10億人啊，喺一個相對寬鬆嘅即係文化裏邊咧，就可以討論好多。譬如伊斯蘭國家好多嘅第三世界國家，好多窮嘅國家咧，基本上你食都食唔飽，唔好話你去表達。仲係講緊我哋講緊十零年前啦，一死啊啲嗰啲我哋叫做咩？叫做種族屠殺咧，講緊10幾20萬人死嘅。有時我同我小朋友講咧，譬如我講文化大革命嗰陣時咧，即係話大躍進咧，餓死咗4000幾萬人咧，佢唔知個數字係咩個。咁於是我就話同佢講啦，你去過大球場未啊？咁大球場咧坐滿係4萬人，10個大球場嘅人死咗咧就係40萬人，係嘛？100個大球場死咗咧就係400萬人。我係1000個大球場嘅人餓死咗就係4000萬人啦。哇！咁佢知哇死好多人㗎喎，1000個大球場。咁我話呢個就係嗰個年代就黑暗年代嘅時候咧，你聽到呢啲咁嘅信息，佢先至哇係喎。咁其實呢個年代同我哋唔係爭好遠啫嘛，30零年、40零年前嘅啫嘛，係嘛？咁咧就你都之前有幫過啊梁家傑啦，咁又幫過唐英年啦。其實你都好了解，即係成日幫啲特首候選人啦。咁你都好了解成個社會啦，亦都好有睇法啦。咁我頭先同你傾咧，就好似我哋訪問緊特首。其實你成日幫啲特首候選人，不如你選啦，你點睇咧？嗱咁講當年咧我拍戲咧，我拍，我做編劇開始啦，就做導演啦，拍，見到啲演員嚟到坐喺度恰一陣間恰醒，講幾句對白又再恰過，哇！佢賺錢仲多我，咁我心理唔平衡啊！我話點搞錯啊？不如我做啦。咁於是咧我就下一套戲咧就阿陳友，我話陳友你做導演，我做演員嚇，即係佢哋梗係唔想啦，係嘛？嗱，我總之咧就如果你做導，你想做導演，想我幫你寫劇本咧，你就一定揾我做演員。於是佢被逼咧就揾咗我做演員啦。咁啊所謂被逼咧，呢套戲叫30處男。其實被逼之前咧，劉鎮偉咧係第一個發掘我做主角嘅，所以我話我逼你咧都唔係話即係夾硬嚟嘅，我已經做咗主角㗎啦。不過我俾機會你啫咁我就開始做咗演員啦。咁但係呢種咧就有啲霸王硬上弓咁，同埋賺錢容易啲啦。咁而家做特首，咁你又喂咁你好似教下，不如你自己做啦咁。的確都有人叫我做選區議員啊，選立法局議員啊。有啲朋友話我哋後邊咧就支持你咁，但係我冇乜興趣咧，係因為我係一個好憎組織嘅人，我對組織係完全冇興趣嘅。我係除咗組織家庭我有興趣之外咧，其他任何組織我都係冇興趣嘅。你要揾我咧，即係譬如香港編劇會咧，我基本上係一個主要發起人之一嚟嘅。甚至冇導演會我都係參與，但係跟住咧我都冇去過。咁有啲我啲行家都有時嗰陣時都講我有冇搞錯你失咗蹤啊咁。一結婚之後，當然有啲話而家淨係識有錢人啦，唔識我哋啦咁。其實我人咧就好怕組織嘅。咁 even 而家就返教會，我都係即係講組織咧，我都係即係坐喺度我祈禱啦嚇。組織我嘅能力好低嘅，組織團隊拍戲我就好得，但係組織即係最組織嘅我真係好弱，我唔享受，所以我唔會做特首。你好，組織能力好強嘅同事啊！做特首，你做特首，我仲有嘢做嘅咁樣啊！拍翻戲啦。好，咁今集我哋差唔多啦，咁咧就下一集咧就同阿張耀演傾下咧關於呢個職場嘅。